唔該，梁小姐。你邊位？和記環球電訊嘅我係。講啊，我姓姜。張生係咪？姜啊，姜太公個姜啊。姜生唔好意思，因為之前咧就 contact 過阿梁小姐，佢傾過係關於個公司嘅商業電話線嘅係。我同你講噶嘛。係啊，想問翻而家姜生咧，而家公司電話線方面係用緊邊間電信公司咁樣啊？屌，啱啱簽夠咗約，屌佢老母啊！電信盈科，你上次打嚟咪話捻咗你聽，啱啱簽夠咗，屌。係咩？唉，屌佢啦，咪係就係俾佢吹夠脹。嗰邊佢俾咩價錢啊？姜生你啊？唔捻記得啦，屌！我簽捻咗，俾咗單咗嚟，俾捻咗好似簽鳩咗，佢而家好捻契鳩弟噶嘛？屌佢老母講粗口添，佢攞捻契弟嘅，屌佢老母閪啊！依家不一捻樣和記啊！佢屌你媽，佢加熱死啦玩鳩晒，唉屌佢啦，咪係簽鳩咗我都未知，佢而家簽咪2年啊，唔知佢送捻咗粒黃豆俾我食啊話。送黃豆？唔捻係啊！屌你諗乜又送乜又送物啊嘛！佢最捻興噶啦。到拉尾睇下，屌你啦尾，屌你黃豆咁撚大粒嗰啲唔知乜撚嘢，屌你咪攞撚咗你要掉嗰啲嘢。係咩？佢最撚興噶啦，幫我哋用鳩開佢幾廿鳩年，我費撚七時轉噶嘛。咁樣咁想問翻阿姜生，你公司有冇用開長途電話呢方面啊？用鳩緊你噶。係咩？用撚咗好撚柒耐啦。好啦。係嘛第日先幫襯啦，屌。唔撚好意思。好。